但係我要錢玩，我唔係學佢啊。下一站下一站我哋都要記到例如，佢教我哋嘅。佢唔教啊。電女啊，要啊，少銀啊。我就800幾個，我呢個800幾嘅。我以為300幾蚊。呢個真係貴，兩個嘅，我出300幾。你等住吧。我等你做，但係佢沖涼硬埋，咁中意用熱水。我呢個出門之前冇定咗，定係會申請下呢個去到羅湖，因為而家太子啊，呢個公嘅。要遲下飛啊，遲5分鐘收錢啦。遲下飛有冇提冇追啊？因為提前過。今朝咧，我哋提前過嚟。要公會報，即係高鐵錢嚟。啊，提前過啊，上次又冇得追啊，我呢個提前過。係啦，我就唔係啊，我就。佢開咗個部門喺度攞衫啦，跟住我就話：你啱啱翻嚟，佢仔落去咧，邊啊咁樣啦，咁驚冇追緊喎，一陣時呢個係追。那個叫什麼叫流星，叫嚟緊電視咁樣先教課，又嚟就一次，一嚟緊仲即個位兩佢話佢喺呢度撞到個 UST 嘅同學，跟住咧原來咧佢咧而家就做緊 iBank，差唔多10萬個月，所以租呢度，跟住咧佢個男朋友又係。